而家係早上7點鐘，我喺大潭水塘道，今日繼續行埋港島徑嘅餘下5至8段，出發。前面就係陽明山莊啦。今日天氣唔係幾好啊，有啲毛雨，但係都冇阻我行山嘅意欲嘅。到咗港島徑第5段嘅入口，呢度標距柱嘅起點係 H052。一入到嚟咧，即刻就要上樓梯噶啦，所以咧唔方便上樓梯嘅人士咧就要注意一下啦。呢度一上嚟冇耐咧，就會見到一個紀念碑噶啦。咁呢個紀念碑咧係紀念一班加拿大嘅軍人，喺1941年佢哋曾經為香港抗戰而英勇犧牲。我哋對於呢班曾經為香港而作戰嘅加拿大軍人致敬。歷史永遠都係真實嘅，只係睇人願唔願意去發掘同埋面對嘅。咁今日咧我要面對一個困難，就係個天咧有啲落住毛雨。咁落住毛雨咧，對於行山嚟講有冇危險性呢？當然係有啦。所以如果啱啱行山嘅人士咧，就最好唔好選擇落雨嘅時候行山。其實大部分嘅香港人咧，對於呢條港島徑咧都非常之認識噶啦。總括嚟講咧，港島徑係適合一般嘅人士嘅，但係咧都有好多地方咧都要注意嘅，尤其是第5段一開始呢段咧就要上樓梯噶啦。對於初行山嘅人士咧，問題唔大嘅，但係不過對於老人家同埋小朋友就唔係太適合啦。不過總括嚟講咧，條路都係非常清晰嘅，基本上係唔使睇地圖嘅。港島徑咧，每500米就會有一個標距柱嘅，所以跟住個標距柱行咧就 OK 嘅啦。呢度又有一個標距柱，係 H054，即係話我哋已經行咗1公里啦。咁今日咁大霧咧，應該睇唔到啲咩景色噶啦，唯有帶大家睇下濃霧中嘅港島徑係點樣嘅。嚟到呢度有個指示牌啊，喺呢個指示牌嘅後邊咧就係渣甸山嘅標高柱，行入去就會見到維多利亞港嘅景色。不過今日乜都睇唔到啊！唯有感受濃霧中嘅氣氛啦，繼續行。雖然而家好大霧，但係亦都好大風，所以我諗咧可能會咧好快就將啲霧咧吹開噶啦。有一句説話咧叫做守得雲開見月明，睇下今日見唔見到啦。港島徑係香港咧非常熱門嘅一條行山徑，但係喺濃霧之中咧獨有嗰種嘅寧靜咧，你就未必成日都感受得到啦。哇！頭先咧原本乜都睇唔到㗎。而家由於大風咧，慢慢啲霧咧就吹開咗啦。咁後邊咧就隱約見到大潭篤水塘啦。而呢邊咧亦都隱約見到有一個石礦場嘅，佢亦都係香港一個爆炸品嘅處理基地。哇！越嚟越大風啦，但係亦都越嚟越清晰啦。而家睇到嘅景象同頭先又唔同咗啦。呢度雖然有啲欄杆嘅，但不過都係一啲係鐵鏈，唔算好穩陣。而且咧前面都冇嘅，所以唔係度度都安全嘅。如果帶住小朋友啊，呢個地方更加要小心添啊！喺呢個牌嘅後邊咧，有個山窿，咁啊唔知有幾深嘅。但不過我冇打算入去。呢度有個指示牌，咁我哋繼續向大風坳行嘅。不過可以話俾大家聽，喺後邊呢度咧，亦都有條小徑可以去小馬山，係衛信徑嚟噶。呢個就係畢拿山嘅標高柱，喺後邊有個觀景台嘅。而家乜嘢都睇唔到噶啦，不過天氣好嘅時候咧，真係會睇到好多風景嘅。唯有下次再嚟啦，繼續去大風坳。呢度啲樓梯都落得好急㗎，所以老人家真係唔適合行呢段㗎。時間係8點半，我已經到咗港島徑嘅第6段，喺度咧就可以去鰂魚涌咧離開嘅，繼續行就呢邊。鰂魚涌上嚟咧就要3公里嘅。咁雖然咧沿途咧都係石屎路，但係咧由於都好斜下，所以就算係電動輪椅都好咧，都未必夠動力咧上到嚟呢度嘅。但係一般嘅人咧，如果喺鰂魚涌度加入咧，呢條路咧都係好好嘅路線嚟嘅。呢段路徑咧有冷氣走廊之稱，可想而知咧呢段路咧係好多樹蔭。第6段呢度咧啲樹木咧係好秀麗嘅。咁啊雖然係石屎路啊，但係不過好適合一家大細咧嚟呢度行下嘅。哇！呢度有棵樹咧好奇特嘅，佢本來一條樹幹，但不過凌空咧再伸展幾條樹幹，仲係好粗嘅樹幹添。
到咗 H062，我哋已經行咗5公里啦，繼續進發。好快到大潭水塘啦！大潭水塘咧只係一個統稱，佢亦都分為幾個水塘嘅。咁而家喺我後邊呢個咧就係大潭上水塘。大潭水塘咧係香港又古老又靚嘅水塘，有啲人啊仲話佢啊係香港一個最有香港特色嘅水塘添啊！呢個水塘咧興建於1883年嘅。我哋向大潭道方向繼續去，咁大潭水塘咧都以平路同埋石屎路居多，咁老人家同埋小朋友就當然更加適合啦。咦，喺呢度咧就係大潭嘅副水塘啊！哇，喺呢度啱啱見到有倒影添啊！其實副水塘都好靚啊，所以咧淨係嚟下呢個大潭水塘啊，都好多嘢睇啊！呢度有個紅磚樓，好適合龍友過嚟呢度影相嘅。呢個紅磚樓咧，雖然睇落冇乜嘢，但不過有啲人咧可以影得好靚喎，所以我好佩服咧，可以將啲好平凡嘅嘢咧，都會影到好靚。咁直去咧，仲有個大潭篤水塘同埋大潭中水塘嘅。咁今日我哋就唔行啦，我哋繼續行港島徑，向大潭道出發，跟我嚟啦。咁呢一段咧要行泥路噶啦，咁老人家同埋坐輪椅嘅人士咧，可以繼續喺大潭水塘幾個水塘周圍行下嘅。呢度就俾啲熱愛行山嘅人士繼續進發啦。咁大潭水塘一帶咧都好多樹蔭嘅，所以好適合啲唔想曬太陽嘅人嘅。呢度啲樹木非常茂盛啊，你想曬太陽都曬唔到啊！呢度雖然以平路居多，但不過啲路咧都岩岩巉巉嘅，所以行嘅時候要注意啊！時間係9點50分。我哋已經進入港島徑嘅第7段啦。第7段嘅起點咧，要喺對面過馬路過嚟嘅，所以過馬路嘅時候一定要小心。同埋啲梯級都幾斜下嘅，所以行嘅時候咧一定要小心啊！呢邊條路徑咧唔算好寬闊，我哋沿住大潭東引水道咧一路行嘅。哇！呢度啲設施咧好似好多年㗎啦，同埋呢度指示咧唔算好充足，所以一定要注意咧有冇行錯路。呢度咧唔止好多植物啊，而且植物嘅種類咧仲好多添。呢度望出去可以望到大潭港啊！呢度啲風景真係好秀麗啊！哇！呢度啲樹木真係好茂盛啊，真係好有香港嘅特色啊！時間係10點15分，已經嚟到 H072，我哋今日已經走咗10公里啦。進入咗第7段之後咧，我都未見過一個人，突然間有啲孤獨嘅感覺添。不過呢度咧全部都係平路啊，所以好適合咧初行山嘅人士啊！哇，經過一段陰森嘅樹林，終於見到光明啊！再望下呢個大潭港先，哇，行咗超過半個鐘，都係沿住呢條引水道行。不過咧呢度咧俾翻個靚景你，作為回報都唔錯。好啦，要離開大潭港啦。哇！呢條路咧又好行又平坦，景色又好靚，所以呢條路咧係好值得嚟嘅。點解得咁少人嚟嘅？如果你喺大潭道先加入嘅話咧，除咗開始嗰一條樓梯之外咧，都未完全上落個樓梯啊，更未上過山添啊！如果你問我呢條引水道咧怕唔怕山洪爆發咧？一條咁大條引水道，如果啲水都滿瀉上嚟嘅話咧，嗰個世界應該係未來水世界啦！哇！呢度好多一層層嘅岩石啊！已經嚟到呢度咧，要行去引水道嘅另一邊，都叫做有啲新意思。其實一路跟住條引水道行咧，都幾悶下㗎。冇所謂啦，咁靚嘅風景，乜都抵翻啊！下邊呢個咧叫爛泥灣啊，個名係爛泥啫，唔代表呢度啲全部都係爛泥。哇！好耐都冇見到港島徑呢對男女啦，好掛住你啊！頭先有班行山客話見到我咧係第一個見到嘅人。我都係咁話，
雖然咧行平路真係好舒服，但係要睇靚景咧都係要上山嘅，因為呢度咧大部分都係俾啲樹木遮咗啲靚景㗎。上山就唔怕啦，又係靚景嘅時刻，梗係唔會錯過啦。呢度有條石澗咧係流落去爛泥灣村嘅。喺 H081呢度咧有條石級咧可以上翻去石澳島嘅。咁如果行得攰嘅話咧，就可以行翻上去搭車走。如果未攰就繼續行啦。同時咧呢度咧都有啲路咧可以落去下邊海邊啊、漁村啊啲地方玩下嘅。有時間咧落去睇下都幾好嘅。越嚟越接近大海啦。哇！呢度有條路咧，我要全程錄低佢啊，因為咧呢度咧望到晒成個海景，係成條路咧少有嘅一段路嚟嘅。不過呢條路都幾窄下嘅，嚟到呢度不妨影多啲嘢，實在太過靚啦，愛不釋手啊！咁就快要離開我身後嘅紅灣半島啦。喺度咧，離遠仲可以望到咧赤柱海灘添啊！呢個位睇到嘅景色咧，真係非常廣闊啊！成個赤柱半島都睇到啊！所以呢條港島徑第7段咧，真係一定要嚟行下，又唔辛苦，景又靚。好啦，開始進入泥路啦，小心啲行啊！嚟到 H83呢度咧，有個分岔路可以去銀坑村。不過我哋咧繼續行港島徑啦。呢度有啲電線咧，要小心啊！要捐，哎呀，要喺下邊捐過去。呢度有牌告示我哋咧，前邊咧崎嶇陡峭啊，要我哋小心啲啊！佢所指嘅應該係呢度啦，而且冇欄杆添嘅呢度。喺呢度直去咧，可以落去土地灣噶。我哋就跟住港島徑繼續行。我哋上龍脊。上龍脊之前咧，我都係忍唔住要落嚟土地灣呢度影個 shot。呢個灘咧雖然咧好多碎石喺度啊，但係咧風景都好靚，都不失為一個美麗嘅海灘。咁喺第7段咧，一開始同埋而家差唔多埋尾嘅時候咧，都有啲樓梯，唔係好多，只要能夠克服到呢啲樓梯咧，真係唔難行嘅。不過行呢段石級咧都好抵行嘅。因為都見到好靚嘅靚景㗎。時間係中午嘅12點正，已經行到港島徑嘅最尾嗰段第8段。頭先喺第7段我哋過嚟咧係要過馬路嘅，所以咧一定要小心啊！啲車開得好快㗎。港島徑第8段咧亦都叫做龍脊。呢條龍脊咧係被列入亞洲10大行山徑之一嘅。你話幾威水咧？呢條徑嘅出名咧，唔係在於佢難行，而係在於佢嘅沿途景色啊，係好靚嘅，而且佢一啲都唔難行噶，最多都係3星到啫嘛。不過呢條咧都係啲泥路嚟嘅，所以咧老人家都係未必行得到嘅，而且石級都相當斜啊，所以都幾辛苦下噶。哇！呢度有觀景台啊，上嚟睇下先。呢度寫住龍脊。嚟到呢個位咧，一定要打個卡啊！嚟到呢個位，轉右繼續上。嚟到呢度冇咁辛苦噶啦。哇！呢度望落去咧，望到石澳嘅海灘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唔怪之佢咁出名啦。龍脊咧不愧為亞洲10大行山徑啊，真係名不虛傳。呢度啊，就算行得辛苦啲都抵嚟啦，而且根本都唔辛苦。不過老人家同埋小朋友就一定要注意啦，呢度冇欄杆噶。不妨喺086呢個位咧，再去望一望。好快要離開呢個景噶啦，下邊就係石澳俱樂部，俾啲人去嚟打高爾夫球嘅。不過就唔啱我噶啦，我都係中意呢啲優美嘅風景多啲。哇！呢度除咗個靚字之外，我真係再冇其他嘅形容詞啦，真係靚。其實呢條龍脊邊度難行啊？有咁靚嘅靚景，乜都抵翻晒啦。
咁跟住咧喺呢邊咧可以望過嚟呢邊喎。哇！呢度可以望晒呢邊嘅景色啊！呢邊有靚景啊！呢邊又係靚景啊！所以我都唔捨得走啊！呢度已經係港島徑嘅尾段，所以不妨行得慢啲，慢啲，再慢啲，吸收晒呢度啲風景去。你話佢係咪全亞洲最靚呢？我唔敢講，但係一定係最有香港特色嘅路段。我已經行得好慢㗎喇，但係都係唔捨得呢度喎。下邊嗰度就係大浪灣啦，亦都係港島徑嘅終點。喺 H089呢度咧，就係本來龍脊應該行嘅一段路嚟嘅。不過我哋今日唔行呢度啦，我哋繼續沿住港島徑行啦。好啦，落嚟呢個分叉口咧，我哋靠右繼續沿住港島徑進發。由於我對於落雨行山咧都有好豐富嘅經驗，所以我好多時咧，就算落雨我都會行。但係對於初行嘅人士咧就唔好啦，因為條路會好跣嘅，你唔習慣個身體濕落落咧，亦都好容易病嘅。最重要咧，落雨好多時咧都會有雷暴，所以大大增加行山嘅危險性。已經嚟到 H092啦，我哋今日已經行咗20公里啊！真係要俾個 like 自己啊！時間只係下晝1點半啫，我哋今日已經行咗20公里。如果你係喺石澳道，即係第7段嘅起點先至加入嘅話咧，你一定仲未攰嘅。但係如果你係從開始一路同我一齊行到而家嘅話咧，你一定係好攰噶啦。咁前面有冇路可以離開咧？當然都有嘅，但不過能夠同我行到而家咧，證明你已經唔係等閒之輩，所以我極力推薦你陪我行到最尾。哇！由落雨行到出太陽啊！咁搞煩我翻去，唔知會唔會病咧？嚟到呢個分叉口，如果你真係好攰嘅話咧，就可以咧喺呢度向大潭峽嗰度離開嘅。但不過我極力建議你咧，同我一齊行埋佢，仲有2.5公里就到大浪灣。其實呢度咧可以坐車到歌連臣角咧上嚟呢度加入嘅。咁沿途都係石屎路，咁都好適合老人家，甚至係坐輪椅嘅人士添。呢段路咧沿路咧都冇咩靚景，因為都俾啲樹遮晒。咁但不過咧嚟呢度咧可以享受到一種分外嘅清幽。而且呢段路咧都行得好舒服㗎，全部都係平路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咧，去大浪灣仲有1.5公里啫。嚟到呢度咧，留意呢度有個牌啊，向右手邊落啊。呢條路好容易忽略咗嘅。咁老人家同埋坐輪椅嘅人士咧，喺頭先嗰個牌就要折返啦，因為呢度咧都係啲泥路嚟嘅。呢個樹林咧都好幽靜嘅，好值得你行埋去啊。點啊？我哋就快行完呢條港島徑，覺得點咧？又唔辛苦，又多靚景，絕對係一條性價比高嘅路線。所以如果你仲留喺香港嘅話，就一定要多啲嚟行下。雖然最近咧都好多人咧都無奈地必須要離開香港，但係我哋都知道佢哋咧係心繫香港嘅，因為香港實在太靚啦。聽到海浪聲啦，就快到啦，嚟到標距處 H100啦。我哋已經行咗25公里啊！真係要俾個 like 自己。呢度亦都係港島徑嘅終點，我哋行完晒全程啦。而家我哋落去大浪灣嗰度行下。呢度入到村啊，記得要戴翻口罩啊。呢度都有啲士多嘅，有買嘢飲，有買嘢食嘅，可以喺呢度咧盡情補給。咁時間咧係下晝嘅2點半啫，我仲有大把時間可以喺個沙灘上面享受一下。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到此為止啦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呢度嘅熱狗真係好大個，我唔知食唔食得晒。